被動收入好重要，平時生活超忙都冇時間睇住個市。但 time is money， 最好嘅理財方式就係 set and forget， 躺平都可以 target 4% 收息，但係唔使鎖住啲錢咁着數，全靠佢啫。Syfe 係持有香港證監會認可並授予第149類牌照，資金絕對有保障，有以下4大產品特性同埋優點。定息保係透過投資本港銀行定期存款，鎖定高達3.8% 固定年化收益率。靈活保係透過投資貨幣市場基金，每日計算利息，可以隨時拎翻出嚟，有高達3.8% 嘅 PA 㗎。收息保美元嘅進取組合係透過投資較高回報嘅固定收益資產類別，目標年化派息率係高達7.6至8.6%。而恆常組合呢係透過大部分投資美國政府相關同埋投資級公司債券等等，目標年化派息率係6至7%㗎。佢個收息保係同全球頂尖嘅基金經理 PIMCO 合作，平時啲 private bank 大客先買得到，而家散戶都買到啊。Syfe 最令我放心係佢哋支援政府嘅智方便，5分鐘就完成登記㗎啦，絕對合政府規格，因為連身份證都唔使上載嘅。又或者可以 download Syfe 嘅 apps， 簡單註冊登記，幾分鐘搞掂，真係超方便啊！我而家出糧之後會撥一小份閒錢去 Syfe， 幫助增加被動收入，咁就可以零負擔周圍去玩咯，真正輕鬆慢活，享受人生。而家邀請朋友仔開戶，可獲高達1500蚊港幣㗎，快啲去 Syfe 開戶，再 share 俾朋友仔開戶，一齊躺平慢活，享受人生啦！